你過程係點樣㗎？好正，好舒服，嗯，瞓着咗。趴喺度嗰陣咧，仲更加瞓得着。哦 OK，好舒服，好放鬆。同你平時做即係可能一啲料理啦，有冇分別啊？呢個放鬆啲，呢個直情係好自然咁樣。係你有你，我有我瞓咁樣咯。我冇瞓，我做緊嘢。你有你，我有我瞓咯，就係。咁我之前嗰啲梗唔同啦，因為佢要推要成，咁基本上係冇放鬆嗰種感覺啊嘛。非常好，成個鬆即係成個鬆咗咁樣咯。好似即係如果你做嗰個療程嘅時候咧，就個人咧就真係好似放鬆晒 relax 晒。你個心情嘅感覺有冇都有影響到㗎？仲係而家都好想瞓覺。係啦，呢個同按摩分別一唔一樣？唔一樣。因為我而家係痛症嗰啲按摩唔一樣。用力啲係基本上唔會有一個放鬆狀態。冇錯，嗱，今日做呢啲係比較溫和㗎。係只可以覺得係一個好舒服嘅感覺。哦，係啊。個人係會覺得平和咗，好 relax 咁樣咯。咁都好夠㗎啦！你諗下，你日常有幾多次可以 feel 到平和？日日都好忙㗎嘛。